Hello， 大家好 ，Abby。咁咧，我哋依家就嚟咗板付市場呢頭啦。距離呢個山上象咧，其實就2個轆嘅車程可以過到嚟噶啦。呢度係板付公園啊，呢個公園麻麻地下，我冇行嘅。咁前面咧就係板付嘅醫院。板付醫院下就有咩頭暈身㷫啊，同埋晚上需要啲晚上有腸胃炎啊、急診啊呢啲需要嘅話咧，就一般喺板付醫院呢邊噶啦。咁我哋今日視頻咧就帶大家睇睇板付嘅宵夜街。嗱，呢邊咧有個四海夜市，好多車噶嗱，魚仔影下呢邊，哇！大家都收工噶啦，呢個鐘數6點鐘，依家係晚上6點鐘。再夜少少咧，呢條夜市街先會旺嘅。我哋今晚要翻去直播咧，咁我就等唔到咁耐噶啦。咁就帶大家去食一間喺巷仔入邊嘅特色，唔算係呢邊特色嗬，反正我哋自己覺得好食少少嘅，叫烤魚啊。我哋食啲烤魚，食啲重口味少少嘅。今晚呢邊有間煲仔飯，阿新兒都經常食嘅呢啲。呢間煲仔飯唔錯，跟住呢邊咧有啲宵夜檔啦、燒烤檔咧係晚上先出嘅。呢條街都係晚上先旺噶吓，四海夜市。呢度係佢嘅一部分嘅。其實咧呢邊行翻出去咧，呢邊係板付嗰啲步行街成條步行街比較熱鬧嘅。有隻金毛啊 ！Hello， 過嚟同我哋玩啊！打個招呼啫！阿姨同佢打咗個招呼喺度，喺上堂同佢玩啦。哎呀，好熱情啊！他好熱情啊！哎呀，要跟阿姨走啊！隻狗隻小金毛太熱情啦。我哋呢邊咧呢啲燒烤檔咧就再夜少少先有嘅。前面有幾個燒烤檔我都有食過嘅，味道都唔錯吓，但係就有少少上火啦。成條街呢啲食店咧，食完之後記得食啲涼茶。我哋今集視頻咧介紹嘅係呢間。阿新你去邊啊？點菜？我哋今集視頻介紹嘅係呢間呢間烤魚。我哋簡單咁影啲環境先。都比較多嘢食嘅，有小龍蝦，跟住火鍋啦都有。我哋係食呢條魚呢條烤魚，88蚊至178蚊。我哋平時2個人食咧100零蚊咯。我哋會食翻條好食少少嘅魚。呢啲係啲小食，同埋呢邊有啲呢啲係蔬菜類嘅。呢啲我就加2嚿。呢叫咩嘢啊 ？OK。好啊，謝謝。佢就係呢啲係價錢，呢簡單嘅一個價錢，係新加嘅，之前冇呢隻。一直都冇食過。佢有個菜單喺度，其實就係重慶自助火鍋。加咗呢個，呢個我哋未試過下，唔知吓。我哋平時嚟咧都係食翻呢啲草魚、海鱸魚同埋巴沙魚呢啲。推薦咧就巴沙，跟住口味咧就廣東辣，跟住仲係酸辣口味。佢有廣東辣好難得有廣東辣酸辣啊！我哋平時係食呢隻酸辣嘅。呢邊就冇，呢邊都有其他小食。其他小食一般都冇點，但係呢啲一般都冇點嘅，我哋一般都唔點，因為佢個烤魚都幾大份噶，食唔晒。因為窮，食唔晒嘅。其實仲有個石鍋魚乾鍋肥腸、炒雞、油燜小龍蝦、香辣牛蛙。唔好睇呢啲啦。唔係比較多吓，大家如果住板付咧，其實就可以過嚟試下咯。呢間 OK 吓，啲味道我哋都有帶業主過嚟食，佢哋都話 OK。咁咧，我哋依家就等嗰條魚上咗嚟先啦，一陣見啦。條魚上咗嚟啦。我哋點嘅係酸辣嘅口味嘅，咁就佢會有比較多呢啲配菜。邊啲最好食啊？條魚最好食。傻嘅呢隻。酸蘿蔔。有啲豬紅啦，一個豆腐泡，
配菜多，配菜多過魚喎。呢個係啊，呢個係薯仔，呢個係叫魔芋。呢隻辣咧，佢係酸酸地嘅。其實好開胃嘅吓，呢味菜。呢碟應該幾錢啊？唔記得。128啊嘛。128。佢有分幾種魚嘅，呢種魚咧就冇，即係個包沙就係冇骨嘅。冇骨，只有條正骨，就好適合啲女人食。即係你如果驚多辣嘅話咧，就係揀翻多骨，咁咧你就揀翻呢隻巴沙魚。嗱，我買啦吓，咁你繼續講啦。仲有豆腐，跟住咧仲有呢個番茄，仲有咩咧？呢個椰菜，雖然我唔中意食椰菜吓，但係佢都有喺度，冇辦法啦。人哋叫包菜。包菜，唔中意食包菜。我唯一唔食嘅菜咧就係呢隻包菜，同埋咧呢個青瓜。嗱，次次講到包菜嘅話題就已經停咗啦。Happy 姐姐俾個豆腐我食啊！唔制，俾個豆腐我食啊！行遠啲，離我遠啲，有啲辣啊！好啦。嗱，我哋今次視頻呢個推薦嘅話咧，大概就咁啦。條魚喺下邊吓，條魚喺下邊，魚仔見唔見到啊？呢個係嗰條烤魚嚟嘅，見到魚魚皮，個魚尾喺度，魚頭喺度。OK， 我哋準備開食啦。有俾個豆腐你食啊！哇，多謝晒你喎！嗱，我哋準備開食啦，開食啦。好，咁呢集拍到呢度啦。祝大家生活愉快吓，拜拜。